退一步，海闊天空。好多年之前一套講監獄嘅電影，呢句說話成為經典。退一步係海闊天空，但係原來聖經一早教導我哋，有陣時我哋忍氣吞聲咧，反而係一個祝福。喺箴言29章嘅第11節，愚妄人怒氣全發，智慧人忍氣含怒。愚妄人係一啲指到佢係唔敬畏神嘅人，佢毫無智慧。佢話愚妄嘅人怒氣全發，一有咩事一喐嘅時候，哇係好似石油氣，好似啲煤氣咁樣，一撻就即刻着火噶啦。佢冇去睇清楚呢件事情究竟係咩嘅原因，點解會咁引發？總之就係令到自己即係唔開心嘅事，佢就即刻會嚟帶去爆發出嚟。有陣時我見到啲嘅人喺街上邊咧，互相嘅嚟去爭拗，甚至啲夫婦啦，或者男女嗰啲嘅情侶啦，有陣時喺街嗰度咧，哇旁若無人嘅嚟帶去嗌，不斷嘅嚟帶去點啊，咒罵對方。咁連呢啲喺公眾場合裏邊都咁做嘅時候，真係有陣時係好冇智慧。所以佢話到愚妄人就係怒氣全發，但係智慧人呢，卻係能夠忍氣含怒。意思就係話一個倚靠神嘅人，係有從神而嚟嘅智慧。於是當佢面對呢啲好唔開心情緒上面被激動嘅時候，佢都會冷靜嚟從事好地嘅分析，甚至發覺到，咦，原來聖經好清楚講到，人嘅怒氣唔能夠成就神嘅義，係咪？人發嬲其實改變唔到啲咩嘢，咁所以反而係忍氣吞聲，呢個係智慧人。當然，我哋有一個原則，如果呢個係罪惡嘅事咯，我就絕對唔可以話息事寧人，息事寧人，我哋忍氣吞聲，唔好嚟帶去講啲咩嘢啦。耶穌基督見到一啲冥頑不靈嘅人犯一啲好嚴重嘅錯，譬如攞咗聖殿嘅外院嚟帶去收受賄賂，讓啲人喺度做買賣，耶穌就即刻嘅嚴厲嘅去責備，甚至推翻佢哋兌換銀錢嘅台凳。你睇到耶穌都會發怒，所以我哋亦都求神俾你有智慧，點樣去分辨乜嘢時候我哋應該發怒，咩嘅時候我哋要忍氣吞聲。呢個對我哋嚟講，就係要分辨到我哋係愚頑呢，定還是係智慧。再讀一次俾大家聽。今日提醒我哋，箴言29章第11節，愚妄人怒氣全發，智慧人忍氣含怒。願意你係一個智慧人啦。